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做一個京式炸醬麵。咁啊，其實咧我細個嗰陣時咧，成日都食炸醬麵喎。但係我嗰陣時我唔知道係京式炸醬麵啦嚇。咁啊點解咧？就因為我阿嫲咧就成日做呢一個炸醬麵嘅。咁啊點解今日又要做咧？事關咧我尋晚我諗起我阿嫲。咁然後我就一諗起阿嫲咧，我就諗起食嘢，因為佢成日煮嘢俾我哋食啦。咁我諗起阿嫲。咁我突然間個肚令我個腦諗到啲咩咧？就係炸醬麵咁樣。一諗起佢哋兩個咧，咁啊哇喺啲回憶翻晒嚟啊！咁啊，所以咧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呢一個炸醬麵。OK，Let's go。嗱，未開始之前咧，首先講聲多謝阿嫲啊，因為咧我自己唔做過咧，都唔知道咧炸醬麵咧其實咧個功夫咧都多嘅，不過唔係難。係多啫，咁啊又係你有幾愛你家人系列啦嚇。咁啊呢個炸醬麵咧，其實我阿嫲即係嗰陣時都已經係阿嫲級啦，咁啊但係都照做俾我哋喎。咁於是乎咧，其實係辛苦咗啲老人家嘅。咁啊而家學咗啦，咁啊自己可以咧做啦。好嚟啦噃，首先我哋搞一搞個青瓜先。其實個青瓜咧係嗰個拌菜嚟，咁點解要做先咧？因為咧我想雪凍咗個青瓜，咁啊個青瓜雪凍咗之後咧，係會好食好多嘅嚇。好，啲頭尾唔要啦，咁啊但係咧個尾我會 keep 翻先，因為咧我唔會用到咁多住嚇。咁啊打斜切咗呢個先。好，呢一個留翻呢度咧切片啦，然後要切絲啦，將佢搭埋一齊就咁咯。哎呀，慢慢嚟啦都係，揾個碟裝住先。切完青瓜，包住個保鮮紙，放翻落雪櫃先。跟住京葱啦。京葱咧，其實我哋要切粒嘅，咁啊切開一半啦，咁得噶啦。哦，如果你想快啲咁啊整多一節啊，咁樣啦。好，跟住揾一個筲箕，就將嗰啲京葱咧放晒落去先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就係我哋要將佢咧沖一沖水過一過嘅，因為咧其實啲京葱咧都污糟嘅。OK，咁我哋沖一沖水，然後就擎一擎佢咁樣放翻喺個碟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哋將嗰啲京葱咧放埋一二角，等佢 hea 一 hea 先。然後咧我哋就切豆乾啦。好嗱，豆乾咧我哋咧都係切粒嘅，唔好切到太大粒，因為咧好難咧夾㗎，我覺得會。呢個係其中一個我中意食炸醬麵嘅原因，因為我阿嫲咧就好中意落豆乾嘅，唔係個個會落㗎嚇，啲京式嗰啲咧都唔會落嘅，但係我阿嫲咧就中意落嘅。咁落咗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哇正喎咁樣，咁所以咧我今日分享呢個食譜咧都係會有啲豆乾喺度嘅。切完豆乾，我哋可以切肉啦噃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咧呢一個炸醬咧用咗兩款肉嘅，咁啊一個咧就係五花腩，一個咧就係梅頭肉嘅。咁啊點解又係兩款肉咧？因為嗱，首先咧五花腩咧我就需要嗰啲油啊，因為咧其實炸醬麵咧你最傳統嗰個方法咧，其實嗰啲肉咧係要炸嘅，真係。然後炸咗嗰啲油係點咧？係撈埋啲醬一齊食，所以其實你食傳統嘅京式炸醬麵咧，佢有好多油嘅喺入邊。但係今次咧，我哋落少啲，唔好咁多嚇。OK， 不過要好味咧，都係要有啲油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用咗啲五花腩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又想有翻啲肉嘅質地喺度啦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用呢一個梅頭啦。梅頭咧都有啲肥膏喺度 ，which is 就會好味啲嘅。咁啊，你用瘦肉嘅話咧，就乾過柴㗎啦嚇，冇用瘦肉。OK 啊，仲有啲人咧話，喂，攪碎咗之後做得唔得啊？唔係唔得 ，OK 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再傳統啲嘅咧，佢基本上咧真係一粒粒肉有得咬嘅。你如果係免治嘅話咧，係方便好多咁，但係就冇咗嗰種 feel 喺度咯。嗱，我阿嫲都係免治㗎嚇，我想話俾你聽。問題係有陣時咧，佢係會切嘅，睇心情咯。好，點解最後先切肉啊？懶啊，因為咧，如果你一開波切肉咧，你就要洗咗個砧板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切埋啲菜之後咧，又要洗多一次。咁但係咧，你切嗰啲菜咧，咪乾淨啲喎，你就咁抹抹得啦。最後先切肉，先至再洗，咁你咪洗少次咯。好啦，嚟啦，唔好講咁多嘢啦。好，咁我哋切咗個五花腩先。嗱，五花腩街市買嘅，咁我放咗喺冰格度
雪咗一陣，咁於是乎咧佢就硬啲，好切啲啦。好啦，呢度切開一半先啦，易切啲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可以將佢切啦。咁啊唔使切太細粒嘅，因為咧啲肉咧係會縮水嘅。假如咧你想好味啲嘅話咧，可以全部都用晒五花腩亦得嘅。好，切一切啲梅頭咯噃，搞掂。我哋搞個醬啦，而家好啦。咁啊，而家搞個醬咯噃。首先咧預備一個兜先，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喺呢一個就係甜麵醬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你可以買一啱嗰啲啦，甚至乎咧可以買一啲喺香港自己做嗰啲嘅噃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喺街市度買香港自己整嘅一個甜麵豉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啲甜麵醬放咗落個兜度先，跟住想要多款麵醬味，咁我用咗啲普寧豆醬喎。咁喺香港咧就好容易揾到嘅啫。咁有啲潮州雜貨鋪咧都會有啦。好，然後我哋就落一啲紹興酒，撈一撈先，再落埋佢，好，分3次落，等嗰啲麵豉醬咧同埋啲酒咧可以撈得勻循少少嚇。跟住會加啲老抽嘅，撈勻咗個醬之後，我哋可以開始煮㗎啦咩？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燒紅咗個鑊先。灑啲水上去，夠熱未啊？哇，夠晒熱啦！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淋啲油上去啦。傳統啲嗰啲咧，真係咧好多油咧攞去炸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就唔使啦。我哋咧落少少，然後咧就用啲五花腩，即係咧逼嗰啲豬油出嚟嚇。OK， 落啲五花腩先，跟住咧擺埋啲梅頭啦，攤一攤佢。咁你咧而家就用中火去煮，咁啊呢個過程咧其實咧都需要一段時間，因為咧我哋要將佢嗰啲水分啦同埋油逼咗出嚟。不過咧水同埋油咧係同時間逼出嚟嘅噃，咁啊於是乎咧我哋就要將嗰啲水分煮走晒啦。一陣咧仲有啲巧妙嘅，但係咧煮到嗰個地步咧，我先至再解釋俾大家聽。OK， 煮多陣先。好啦，嗱你煮到咁上下咧，你會見到咧嚇。哇，好似好污糟，有水啊、剩啊咁樣喎。嗱，呢啲咧其實係油同埋水分嘅混合體嚟嘅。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就要慢慢煮到咧啲水分走晒，然後咧剩翻啲透徹嘅油喺度。係啊，嗰陣時咧係會透明嘅。OK， 咁啊，所以咧你係需要少少耐性去做呢一件事㗎嚇，因為基本上又要再講一次啦，我哋係將嗰啲豬肉嘅油分咧，我哋係慢慢用火咧逼晒佢出嚟嘅。OK， 咁所以咧呢個步驟你都預大概可能要半粒鐘㗎嚇，中慢火，太大火咧佢又逼唔到啲油出嚟嘅。OK， 慢慢等下啦。好啦，嗱我呢一度咧就煮咗咧大概15分鐘。嗱，頭先我講話半粒鐘咧，當然係一個即係參考時間啦。咁啊，其實咧要視乎咧嗰啲肉啊、啲油啊，即係嗰啲分佈係點樣嘅。嗱，我已經轉咗去細火去做啦。呢個你都要留意，因為咧中慢火係 OK， 但係如果你發現咧嗰啲豬肉咧開始有啲乾喎咁樣，咁咧我哋唔係要整豬油渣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你真係要較細啲火，咁啊同埋要睇下嗰個油分啊夠唔夠啦嚇。但我而家用緊細火啦，咁亦都睇到咧啲油咧其實咧係已經係透明㗎啦。咁啊嗰啲啡色係嗰啲豬肉嗰啲渣啦、肉渣啦嚇，咁啊其實已經係非常之好㗎啦已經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落啲薑蓉啦，炒香佢先。好，然後咧嗰啲京葱落1/3，好啦，又再炒香佢。咁而家咧，我較翻中慢火先。好，跟住蒜蓉，哇，正，已經好香啦。然後可以落你啲豆乾，兜勻佢。跟住你就可以落你嗰啲醬料啦。然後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想加嘅，因為咧我覺得甜翻啲咧又好味啲嘅嚇，咁我咧就會加啲冰糖落去嘅。而家咧我就要等佢煮滾翻啦。OK， 咁我哋等一等先。
好啦，咁啊煮滾翻啦噃，咁啊然後咧我哋又放多1/3嘅京葱落去，跟住咧我就會轉細火，然後咧就由佢煮啦，煮咧大概咧就真係半粒鐘度咧就 ready 噶啦，咁啊就嚟 ready 嘅之前5分鐘咧，我哋再落埋嗰個京葱咧，再煮埋嗰5分鐘，咁啊 ready 噶啦噃。好，咁啊而家慢慢等下咯。好啦，嗱，你煮到咁上下咧，其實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層油咧就會浮響面嘅，咁咧啱㗎嚇，唔使擔心係啱嘅 ，OK？ 因為如果冇呢層油咧，嗰個炸醬就唔香㗎啦嚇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已經係煮咗25分鐘啦，咁啊有一樣嘢咧要提一提你嘅，喺你煮緊嘅時候咧，即係嗰半粒鐘啊嚇，咁你咧就要不停咁樣咧。兜一兜嗰啲醬啦嚇，如果唔係咧，有機會咧就會黐住咗你嗰個鑊底噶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最後5分鐘，我哋就放埋最後嘅京葱落去。好啦，咁啊由佢煮埋嗰個5分鐘，咁啊跟住咧你就可以由佢攤喺度，然後咧就去煮你個麵啦嚇。咁啊個麵咧我平時咧就會用一啲上海麵嘅，因為最方便咧，香港最容易買到嘅。咁啊但係你中意用咩麵咧，其實係 up to 你嘅啫。但係個醬咧再煮多5分鐘咧就搞掂噶啦，因為成個廚房都好香，我係急不及待去壓嘅。食嘢啦！哇，好好食喎！哇，嗱啲青瓜凍晒就正啦，好撈一撈先。喂，成碗嚟啦，真係要撈一撈佢啊！呢啲咁樣嘅炸醬麵，哇，正！哦，真係冇講笑。Perfect。哇，慢慢味道啊，連埋住青瓜入下先。very good， 多謝阿嫲教曉咗我食呢一個炸醬麵，有咗呢一個舌頭嘅味道，亦都咧就有呢一個記憶煮翻呢一個出嚟。Thank you so much。喂，你都要跟下呢一個食譜嚟試下啊，因為咧時間係耐啲，不過值嘅。OK， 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 follow我嘅 Facebook page 啦嚇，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繼續食嘢。